神內出現嘅三浦市係一個半島，喺南邊有一個地方叫做成之島，環島一周只係得4公里啫。喺一個咁細嘅地方，會有咩趣事嘅呢？有個樹林喎，仲有個阿叔攬實條樹，喂，唔好施肥教壞細路啊！施肥，但佢貼實咯。蜥蜴，哇！小心啊！點解大叔可以反地心吸力嘅咧？哇吓！斜樹點解會咁斜？原來唔係大叔勁，而係成個樹林啲樹都變晒 MJ 咁斜晒。呢個樹林種嘅都係松樹，但我未聽過松樹天生打橫嚟生㗎噃。哇！咪眨眼啊！睇下一排排超斜嘅松樹幾咁壯觀啊！棵棵都又高又斜。呢度係咪有神秘嘅電磁場，將啲樹吸向地面呢？呢度其實係成之島上嘅成之島公園。喺呢個地方搞到我有啲頭暈眼花。呢個係水平線啊，定係呢個係咧？哇吓，好斜啊！啲樹大概有1000棵咁多噶，全部都係向住同一個方向嚟斜。斜得最勁嘅樹幹差唔多係45度。問你斜唔斜？到底點解啲樹會咁斜嘅咧？睇嚟大叔可以答到我喎。風繼續吹，因為呢度近太平洋，海上吹上嚟嘅風向固定，風勢又鬼咁強勁，吹呀吹，讓遮風吹，一吹就吹咗50年。我同啲樹一樣，吹到斜斜地，而家仲中意用唱歌答人問題，好斜好斜。但係大叔話吹咗50年喎，唔通以前呢度冇風？啱相反，係冇樹至真。啲松樹喺50年前祝賀天皇成婚而種嘅，松樹長時間俾風吹，呼咁咪斜晒咯。除咗松樹，連喺路邊嘅植物，全部都冇一樣係直嘅，幾棵樹咬到差唔多黐住個地啊！千奇百趣，神樂。